咁樣顏色嘅牛肉咧，你哋會唔會係少見咗咧？呢個咧就係凌晨12點鐘先有嘅新鮮水牛肉啊！好老實，水牛肉我係食過嘅，但係咁新鮮嘅水牛肉咧，我應該都係第一次啦。而家去緊呢間咧就緊要啦，佢係夜晚12點鐘啊先有新鮮牛肉食嘅。喺呢1點鐘左右，我哋食呢間最新鮮牛肉，望一望先啦。而家大概係凌晨1點鐘左右，佢喺度分緊呢啲新鮮嘅牛肉。你喺度咧可以食到佢個嫩牛肉啦、牛心定啦、五花展啦，同埋黃牛肉，同埋老闆娘介紹嘅牛肉。呢啲牛肉真係男人最愛啊！點解咧？因為真係夠嫩啊！呢一個粉嫩嘅牛肉咧，你真係放落水度咧，輕輕拖佢8秒鐘，即刻就可以食到啦。佢食落口咧，牛味就唔係好重，但係咧真係好滑口，係啜一聲就食咗落去嘅感覺。係咯，佢滑得嚟唔韌咯。係啊，呢一片經典啊，三花展啊，三花展係牛前腿肩胛骨入邊嘅內質嚟嘅，成隻牛咧得好少地方有啫，所以食到呢一片肉咧，的確係好驚豔嘅，真係筋又甜啊，汁水又脆啊！呢個五花展咧就巴閉啦，佢係後腿嘅肌腱肉啊，喺大腿內側入邊嘅肉嚟嘅，食落咧係好有口感，好彈同埋好脆嘅。每咬佢一啖咧，佢就有脂肪爆開啊，然後啲牛油咧就滑落你嘅口入邊啊。五花爽爽味，因為五花嘅牛味係出眾啲喎。呢個就真係唔使再介紹啦，呢一個咧就新鮮嘅牛柏葉嚟嘅啫。但係食落去真係 O K 喎，好味喎。變食好多牛心定咧都係唔新鮮嘅，但係新鮮嘅牛心定咧，你淥起身咧，原來都係另有一番風味，真係爽爽脆脆，誰用誰知道啊！係咪好堅呢個？好大啦已經，哇！真係食完一啲嫩滑嘅水牛肉啊，再放翻呢啲黃牛肉咧，黃牛肉咧係夠牛味啦，但係我覺得始終係差緊少少嘅，真係物以稀為貴啊！呢啲咁嘅黃牛咧，周街都食得到啦。黃牛嘅牛味重啲啊，但係水牛滑好多啊。我話個油脂好啲，好嘢係有要求嘅，即係你好嘢一定唔能夠話隨便你話食，係要有選擇性，係間底嘢去食佢係有選擇性嘅。最後咧，呢個係痛風必備啊，加少少芹菜粒落個牛肉湯度，你有痛風嘅話咧，啱晒啦。飲完啦，即刻可以復發啦！哇！一下呢個鮮味好勁喎，係啊，撞翻晒。好嘅，呢個咩蝦子嚟？你揾唔到嘅揾唔到，放心。你反正要同阿小鹹買咁啊大鑊。佢唔腥喎，仲要。係啊，唔腥啊，啲唔腥。佢話呢個係春菜嚟嘅，其實同芥菜差唔多嘅，放咗落咧個湯就係好甜嘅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